又嚟到時事橙嘅時間啦，沉默是金，新奇是橙。面對世界嘅改變，唔使下下都沉默，唔敢出聲。有時可以嘗試用新奇嘅角度，就可以產生新奇嘅味道。所以我話沉默是金，新奇是橙咯。歡迎我哋嘅嘉賓主持黃獎，大家好。咁啊，歡迎埋我自己啦，我就係余家強。咁啊，之前我哋都有講過噶啦，咁啊，亦都好多朋友都知道啦，就係澳洲率先，咁啊，跟住有其他國家都仿效噶啦，咁啊，但係澳洲就最先，想仿效啫，係啩？係就話喺上年嘅12月中咧，就禁止16歲以下嘅青少年啦，唔可以淨係話兒童，禁止16歲以下嘅青少年就去接觸呢個網上嘅所謂社交媒體。咁啊，12月中就已經即係行咗啦，呢個法令。咁啊，轉眼咁啊實行咗咁耐啦嚇，實行咗咁耐，咁啊嗰啲結果係點咧？嗰啲叫唔係用後感啊，嗰啲叫做不用後感，係啊，唔係用後感，係不用後感咁啊，亦都開始出籠咯喎，咁啊開始出籠，咁我哋睇下人哋個反應係點樣樣。咁啊，但係首先強調呢個唔係一個統計數字嚟嘅，唔係統計數字，所以咧你即係你唔可以話比較話即係有幾多人贊成，有幾多人反對，唔係呢樣嘢，純粹係聽下真係有唔同嘅反應啫咁。即係佢又揾下呢個就話好嘅，嗰個就話唔好嘅，仲有一個話冇分別嘅咁樣，即係佢種三 part 都有人啦。咁啊，梗係各不同㗎啦，梗係咁㗎啦。好啦，第一種就我諗係，亦都係政府啊，澳洲政府自己最想聽到嘅聲音咧，就係有啲細路仔就話真係好啦，就覺得終於獲得解放啦，佢就會自由啦，因為咧就唔使每日都嗰種叫即係咩強迫行為啊，強迫症睇住自己，睇住自己啦，係啊，有冇人睇啊？同埋佢有一種講俾人聽啊，佢有一種叫做連續互傳嘅，即係佢原來有一隻社交軟件係要求你要連續互傳嘅，即係你又傳下俾我，每日要完成呢啲任務咁啊，跑任務。咁啊，好啦，終於唔使去做呢啲強迫行為。強迫行為大家都聽過啦，係好似好戇居，但係你又真係會做。睇你中唔中意做咯，你唔中意做咪唔做咯。係啦，咁佢而家就如果要佢自己去係失驚無神，即係立定決心，咁佢唔做就未必會做啦。就未必肯啦，未必立志唔做啦，未必解得到。係啦，咁但係而家咧就好啦，有個法令之下，咁於是佢就終於就適應咗，咁就唔做啦。咁啊多出嚟嘅時間咧就點咧就去做下運動啦，打下羽毛球啦。做咩我唔知啦，好開心啦。咁啊，非常之正面。佢接受訪問，佢一定話好正面。係非常之正面，即係你知啲小朋友都好叻嘅，呢方面都好叻嘅。咁呢個第一種。好啦，咁啊第二種咧就係佢變得暴躁咗。嗱，呢係家長反應，家長反應就屋企個小朋友咧變得暴躁咗。點解咧？其實可能都有得解嘅。其實也唔出奇，佢平時用開一個方法同人溝通。係啦，佢冇咗嗰個，佢少咗個溝通嘅工具。我甚至乎覺得嗰個未必係溝通添啊，少咗發泄嘅渠道。係啊，即係佢平時嗰啲佢要講壞話，佢唔會喺個家長面前講。係啦，係啊，佢有個地方講咗宣泄咗。係啦，原來大家都係咁 OK 啦，即係大家都捱緊同樣嘅即係家長嘅命令式生活咁樣。咁啊宣泄咗咯，唔好我係咁，你係咁，大家算啦。係，咁就而家唔得。而家就要自己食晒，係啦，咁啊，所以會變得暴躁咗。有啲家長嘅反應出嚟就話覺得暴躁咗。咁但係當然啦，究竟佢係因為少咗溝通變得暴躁？如果少咗溝通覺得暴躁，咁呢件事好可惜嘅。係。咁但係如果我哋將個講法變成咗係話，佢係因為少咗發泄，所以變得暴躁咧，又好似發泄唔啱噶嘛？發泄唔啱咁，所以你要有宣泄咯。係你用所以就係用咩字眼啦？文字遊戲、語言藝術啊。係啊。咁啊。專家咧就話，即係短期裏邊咧，少咗呢個發泄嘅渠道咧，係會唔舒服嘅。但係長遠嚟講咧，都係有利呢個人類溝通嘅喎。係嘅咩？咩專家嚟㗎？唉，我都唔知啊！呢啲係聽住先啦。你如果你情緒有壓力而唔得到宣泄嘅結果係點？我諗而家唔使讀心理學都知㗎啦。個個都即係有晒呢啲咁樣嘅數據。係啦，好啦，咁啊第三種啦，第三種咧就係用呢個假帳號。其實我覺得呢個一定係第一種咧，個個都首先諗到呢樣，用假帳號啦，或者用一啲其他冇受管制嘅 Apps 啦，就去做呢件事。咁但係因為咧，據講就係因為你畢竟你做到啫，即係有啲人翻牆好叻噶嘛。係啊，你做到，你啲朋友仔做唔到，你啲同學仔做唔到，咁所以咧就係畢竟咧都係個朋友圈係少咗，係交流都係少咗，就係咁。係咁，但係結果咧，佢哋咁樣即係通過呢個假帳號啊，呢啲其他嘅 Apps 去走呢啲所謂叫做法律罅啦，姑且叫做，佢哋達到咗目的，但係始終可以接觸嘅朋友都係少咗。係咁，所以滿意度係低咗。滿意度係低咗，但係佢哋亦都冇因為咁樣樣就去睇多啲實體書，同埋做多啲運動嘅，係冇嘅。唉，呢個真係難。即係而家我點講咧？
點睇啊？即係我叫你做少啲冇益嘅嘢，你唔會做翻多啲有益嘅嘢。不嬲都係咁噶啦，哎呀，係嘛？即係有時唔好咁天真啦。同埋唔好咁一面倒就覺得嗰件事係冇益先。係啦，即係嗱，我覺得網絡嗱，你又預咗佢大個會用嘅，係啊，即係總之你夠年紀你就可以玩啦。係啊，咁即係話我而家只係延遲咗你學習呢一個平台嘅時間啫嘛。你到時係咪都要做㗎啦？嗱，你講話你頭先講過，即係呢個好似一個生活嘅本能，即係等於你社交技巧嚟嘅，呢個係即係社交技巧，即係呢種網上嘅社交，即係等於好似講嘢咁。既然要講嘢，咁梗係早啲學講嘢好啦嚇。即係你個邏輯係咪咁？係。咁但係我又會咁樣諗喎。咁如果呢個法例真係執行得係好有效率嘅、好徹底嘅話，咁既然16歲以下嘅人大家都冇咗呢一個所謂 skills 就冇咗呢個網上交流嘅呢個習慣，大家一齊冇咗，咁呢個就唔係一個損失嚟㗎啦。即係等於16歲以下唔準食煙，咁你唔會話因為咁我損失咗一個生活技能都冇。食煙唔係一個生活技能。OK， 我舉錯例嘅。嗱，即係我舉另一個例啊。即係而家話啲學童咧，即係讀書太辛苦啦。我而家攞條例，所有人唔準補習。嘥，咪咯嘥，即係嗰件事係，如果佢 end up 都要做嘅，咁你咪俾佢早啲去學咯。佢學識咗之後，佢起碼識得喺網上點樣保護自己啊嘛。又翻轉嚟講，如果個細路喺網上講嘢，可能佢有啲嘢講錯咗，你冇咁怪佢啊。到最後佢受咗個教訓之後，其實佢捱得起個結果。佢大啲之後，你係大人嚟嘅啦嘛，你講嘅所有嘢你都要負責噶嘛。咁又唔係嘅，你頭先講話即係可以即係知道早啲知道一啲禁忌咁，但係調翻轉頭就係話我哋正係因為唔想佢喺太過細個嘅時候去接觸一啲不良嘅資訊，咁呢個大方向又好難話錯嘅。其實不嬲都有一啲軟件咧，係令佢接觸唔到某啲資訊嘅。OK，即係嗰啲我知係過濾啦。係有啲過濾器噶嘛。即係過分血腥、過分色情嗰啲，佢本身係睇唔到嘅。嗱，咁其實咧，大家就要搞清楚嚇，呢個係澳洲嘅做法咧，就係佢 cut 嗰個咧係一啲我哋大家比較熟悉啲嘅社交平台啦。咁就係譬如一啲通訊嘅 Apps 啊，譬如講得㗎啦嚇，譬如 WhatsApp 佢係照用得嘅。係啦，嗰個 Manager 嗰啲係用得嘅，因為通訊啊嘛，通訊嘅軟件咁嘅，梗係有需要啦。但係即係據啲即係反映出嚟咧，就係話原來即係保留咗呢啲通訊軟件，即係理論上你一樣可以同遠方嘅朋友啊、親人啊咁樣溝通噶嘛，係咪？有 WhatsApp 咪得咯咁。但係原來咧都係會溝通少咗嘅，因為我哋嘅溝通模式唔係淨係我 send 個 WhatsApp 俾阿長，你好嘛，食咗飯未啊咁。OK，meaningless OK，而係可能佢會見到我掉一啲嘢出嚟 share，然之後佢有少反應，係有啲反應，大家一齊喺度講。其實係一啲分享嚟嘅啫嘛，係啊。嗱，嗰啲就係。其實嗰樣嘢，因為嗰樣嘢冇咗啦，大家無論玩 Facebook 或者玩 IG 都會明白啊。嗰啲叫做 sharing，嗰個佢唔係話好一定要有啲好清晰嘅 message，非要話俾你聽不可，唔係話趕住話喂，今晚6點鐘喺邊度等我哋。嗰啲 WhatsApp 做到啦，嗰啲 WhatsApp 做到啦。咁但係話一啲生活嘅分享，咁嗰樣嘢係少咗嘅，咁所以佢哋就話係好開心啦，唔開心啦，係咪嘅咧？我另外再多一件事嘅係咩咧？就係你唔能夠避免地令佢知道其他國家嘅人係可以用嘅，係嘛？即係而家講真，佢一個好封閉嘅國家咩？佢絕對唔係啊！係啊，澳洲嘅小朋友同世界各地嘅小朋友接觸到嘅不嬲都得㗎。係你係忽然間佢失蹤咗啫嘛？係啊，佢自然有啲朋友問你去邊。不過你係啦，即係尤其是一啲所謂潛在嘅朋友、潛在嘅志同道合，咁你點交流咧？即係如果冇咗社交平台嘅話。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即係佢哋就話個原意就係希望你，即係希望嗰啲16歲以下嘅小朋友就先從呢個人同人之間嘅實體交流去學習咁樣，即係因為要多翻啲時間，即係同父母啊，同自己翻學嘅同學仔咧就有實體嘅交流就會好啲喎。係啊，咁然之後又唔俾大家投票又唔成，總言之咧，我而家就硬性規定大家唔準用。可能佢呢啲唔係，可能佢俾投票都冇用㗎，俾投票你諗都諗到啦，16歲以下點會有投票權嘅？咁你起碼都有啲家長認為，或者有啲成年人認為唔需要咁去得咁盡噶嘛。係啊，即係嗰一刀切落嚟，其實係咪有啲傻咧？同埋你真係想像唔到原來係澳洲，即係我唔會覺得澳洲原來係一個咁嘅地方，突然之間又發現咗，原來佢係咁。呢個又好難講，即係你睇佢嗰啲檢疫嗰啲標準，你都知㗎啦。即係嗰啲
咩外來嘅食物都唔准帶入去嘅時候，咁結論我哋咪對，即係令到我哋對澳洲個睇法原來係一個新嘅嘅角度咯。我估唔到佢係去到咁獨裁嘅，不嬲。誒唔好講獨裁先，我覺得係佢做咗我哋嘅呢個世界嘅白老鼠。你頭先講獨裁呢個字眼，即係如果佢呢樣嘢成功，我講成功嘅意思咁就唔知個 KPI 係點計啦。即係至少好多啲小朋友嚇走出嚟話我開心咗，我覺得我解放咗，我覺得我自由咗出嚟，真心嘅啊！我覺得真心嘅。咁嗰樣嘢咪成功？如果佢有一班咁嘅小朋友出嚟話俾你知佢開心咗咧，我仲驚啊！全部都開心咗，係啊，係咯。大家有冇見過？即係我們最幸福。大家有冇見過問君幅畫？即係所有人都係一個冇意義嘅笑容嗰啲咧。啊，即係好似某一啲嘅比較神秘啲嘅國家裏邊，都會成日都好宣稱噶嘛，啲國民，我哋嘅幸福度係最高嘅，我哋最幸福咁樣嘅。係啊，即係如果佢真係咁樣行出嚟講，我再驚多啲。所以我哋今日嘅結論就係講真嗰句就係真係冇結論，即係話就算溫時有一日有朝一日，澳洲所有嘅16歲以下嘅年青人話，自從禁咗呢樣嘢之後，我哋變得好開心。就算真係佢哋咁樣出嚟一齊咁樣講，我哋係咪真係覺得嗰件事就係成功咗咧？都真係兩睇啦。我就唔係好信，係嘛？我哋都仲係相信自由嘅，即係或者係百花齊放啲啦，百家爭鳴啲啦。咁啊，希望大家有意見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好嘛？好多謝大家，拜拜，拜拜。